今日陳生生日，我帶佢去呢一間嘅餐廳。平時喺日本咧覺得食 omakase 好平，嚟到香港咧反而有時就唔係好捨得食。見到呢間 lunch 咧600幾蚊就幾平，就帶咗曾陳生去食啦。一開始上嘅蠔咧同埋醉蝦都好好食同埋好特別。仲有而家當造嘅富山型乾魷魚，呢個鯛魚咧係養殖嘅，就用骨膠原味食，所以咧食起嚟係超口肉同滑身啊！壽司咧都有7品，最有驚喜咧就係呢個隻燒嘅又口魚同埋油脂好靚嘅拖羅，食落去咧完全冇渣。不過最後嘅海膽雖然份量好多，就突然有啲苦啦。問個廚師咧，佢哋唔係咩集團開嘅，都係一間小店開咗年半左右啦。由於冇咩名氣或者冇日本人廚師，所以 set 嘅價錢咧就比較經濟啦。晚市咧都係千零蚊左右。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呢間餐廳都值得一試，同埋性價比幾高㗎。最緊要係服務係超好啊！壽司上面咧業績都有幾款，仲可以無限添加，見到有十足嘅誠意添啊！仲有最後喺呢度祝曾陳生生日快樂！